去大嶼山之前飲個茶先出發。搭23號大嶼山巴士去昂坪總站落車，車程大約45分鐘。呢座山好靚啊，睇下有啲淺色嘅，跟住有呢度好深色，上面好淺色，呢幅畫一樣。今日咧唔係話好熱咯，嚟到呢一度就有啲風添，幾舒服。呢個角度都可以望到大佛咯。要近距離觀望大佛，就要行上268層樓梯啦。因為咧 Ace Pro 2呢部機咧，佢有個手勢控制功能係可以影相嘅。一 show 個5字咧，咁佢就會自動去拍照，跟住會自動去錄影啊。跟住而家咧跟住個佛咧，因為有個5字手勢，佢就自動會影咗張相咯，錄咗影咯。係啊，所以我一對住。所以我要關咗個手勢控制功能先。喺樓梯上面俯視落嚟個景都好靚㗎。大家如果想食齋，都可以去埋附近嘅寶蓮禪寺㗎。行到都有啲攰啦，走嗰陣去咗門口間士多食豆腐花。
住大佛附近呢，就係昂坪市集啦。嚟到呢度都可以順便行埋啦。跟住前面會見到有纜車。呢間嘅，尋日喺去太平山呢都見到有呢一間嘅。想飲翻杯咖啡，呢度都會有 Starbucks。呢度都有好多食肆啊，可以食嘢呢度。有濕嚟啦，呢度個環境都唔錯，幾舒服，係真係好曬咯，缺點係。會見到有啲人喺度超緊。前面就係昂坪360纜車啦。